我喂，你唔鎖門嘅？佢話你估呢度係香港啊？呢度冇人偷嘢噶，差人都唔揸槍噶，路不拾遺啦。嗰陣時嗰個年代真係好安全。去咗外國差唔多接近40年啦。後生早嗰十零年前個打算就係話退休嗰陣時間都係一定會留喺英語系國家，即係喺英國。暫時嚟講啦，我哋喺英國咁樣，如果退休達到個退休年齡咧，我哋平均一個星期大概都係有210磅左右嘅退休金。前幾年去，我2013年嗰陣時去咗上海，個對比點解大得咁緊要嘅咧？晚晚七点睇容易，湾区生活 so easy。湾区生活知多啲 ，Ken 哥啊，你知？Hello，Hello，Hello，Hello。Ken 哥咧，今日咧我哋去睇楼啦，去感受一下中山嘅嘅情况啦。咁倾落偈之后咧，先至知道其实 Ken 哥好早之前就已经有睇我哋。是的，頻道啦，係啦，由2019年開始就睇你哋嘅頻道啦，係啦。咁喺嗰個時候開始咧，其實你其實當時唔係喺香港。係啊，我一路都係英國住咗差唔多40年噶啦。其實嗰陣時間我開始就留意關於國內嘅發展，咁就當其時都冇諗住打算話會翻嚟中國會長住，又或者咁嘅打算嘅。但係睇睇國家個發展。到而突然間點解好似突飛猛進咁樣樣咧？同埋我哋最初就話我哋喺外，特別我哋喺英國近呢幾年，我哋覺得個治安非常之差。咁佢唔係好似美國咁種槍支泛濫，但係咧因為譬如話搶劫啊、扒手啊係好嚴重。特別而家自己開始上咗年紀啦，咁變咗安全喺我哋嚟講係擺喺第一位嘅。如果一個地方你唔安全嘅，你會感覺得到係咪再繼續需要喺呢邊嘅生活呢？咁我去咗外國差唔多接近40年啦。後生早嗰十零年前個打算就係話退休嗰陣時間都係一定會留喺英語系國家，即係喺英國。即係40年前，甚至乎可能30年前都係咁諗。係啊，一路都係咁諗，就算係應該講話。15年前都是咁諗嘅，我哋打算咧，如果留喺英國退休嘅，或者我哋搬嚟倫敦中心啊，或者去加拿大啊、澳洲啲地方退休，都係英語系國家啦，當然知道。自從感覺到治安唔好之後啦，又發現咗國家好偶然嘅機會，睇到中國一啲電視劇，係無意之中睇到。我以為拍攝嘅地點喺外國，點知原來中國某一個城市嚟嘅，咁我就由嗰日開始，喺2018年嘅，我記得2018年。哦，2018年。2018年嚟嘅，咦？原來呢個中國城市嚟嘅，俾我感覺到同我前幾年去，我2013年嗰陣時去咗上海，個對比點解大得咁緊要嘅咧？咁覺得咦，國家而家係咪喺進步緊咧？咁樣咁我就開始一路咁留意 Mango 你嘅視頻啦，同埋留意下其他，一路去睇下啲中國劇啊，睇下 CCTV 講國家嘅發展啊，咁樣嚇。咁喺呢情況之下咧，發覺到咦，國家真係越嚟越進步喎，我哋係咪會去考慮一下？會嚟翻嚟國內退休咧，咁樣係一種選擇咧。係係啦，冇錯啦，即係同埋今次翻到嚟俾我哋，俾我同我太太見到就係中國真係改變咗好大，特別個治安方面。咁喺我哋喺外國，淨係覺得話譬如話攞身份證啊，人臉識別啊。CCTV 嘅監控系統咧，我哋喺外國就覺得好唔冇咗人身自由。但係翻嚟內地覺得唔係喎。最主要你自己唔係犯事，你驚乜？你個人身自由啫，出夜街又唔使驚啦。同我哋方便好多，方便好多。我哋30年前翻過嚟一次中國，除咗2013年上海之外咧，我哋30年前嗰陣時間仲喺羅湖商業城嗰陣時間，話驚有人打外資針啊咁樣。咁變咗嚟講，係好恐怖。咁一路所以我哋都冇諗㗎，係真係睇咗2018年睇咗套中國嘅連續劇，我唔記得係咩名啦。再跟住睇埋你啲視頻啊，一路好多呢啲視頻出現嗰陣時候睇下，慢慢留意下國家嘅發展，覺得真係喎，發展咗真係一日千里喎，治安又好咗，係咪？各方面都好似消除咗疑慮。其實我喺未翻嚟之前，我已經消除咗呢個疑慮㗎啦，已經嚇，因為睇每一方面唔同，而家個資訊咁發達。你在 Facebook 啊、YouTube 有很多假嘢，但係你如果你用你自己的邏輯去分析一下，睇下基建冇得假噶嘛，係咪先？你話以前豆腐渣工程，但係而家你睇下可以去到其他國家幫佢做基建嘅，人哋國家唔係傻噶嘛。去到外國你冇得假人嘅，收人錢真金白收人錢，你做唔好俾人要賠噶啦嘛，係咪先？咁你啲基建幫其他國家一日一日咁樣建造，出到嚟到就俾我更加有個信心。冇錯，翻到嚟到去親身體驗一下。或者我同其他人有少少唔同嘅，人哋去求證，而我係相信咗國家已經係達到呢個標準㗎啦。你只不過翻嚟睇下邊個地方更加啱你一啲，咁樣嘅啫。咁其實呢個時候我想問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係你話嗰邊即係海外啦，包括
可能經濟環境或者係通貨膨脹、治安，其實呢啲變得都冇你當年咁好啦。咁呢一種感受應該係無差別嘅，佢唔係淨係華人感受。唔係，其實根本好似我哋喺英國咁樣樣。我仲記得我四十年前讀書嗰陣時間，我喺個朋友屋企度住，我話你唔鎖門嘅，佢話你估呢度係香港啊？呢度冇人偷嘢㗎。差人都唔揸槍㗎，咁樣路不拾遺啦。嗰陣時候，那個年代真係好安全。我哋去搭巴士排隊有人，有係個個排都好守法嘅。但係踏入二千年之後，開個社會開始慢慢慢慢咁樣轉變。最近呢十年左右咧，個治安係一日一日差過一日，搶劫啊、偷嘢咧，真係層出不窮。以前好似我哋屋曾經俾人哋入屋爆竊過一次，我哋報警都即刻有差人到。而家可能你要等十零小時先有人嚟，或者係淨係俾個 reference number 你，叫你 claim 面疏，佢就唔嚟噶啦，冇傷人就唔嚟噶啦。咁變咗我哋嚟講，我哋咪覺得好似連差人都見唔到面。咁呢樣嘢佢應該唔係淨係針對華人，唔係華人，係整體嘅，係整體嘅。係整體成個社會都係咁樣樣。我能唔能夠咁樣理解咧？就係我哋海外嘅呢批華人嘅朋友。特別是有香港身份的呢個朋友，其實等於是多了一個很好的選擇的路，你才會咁諗。可以咁講，係咪啊？即係如果可能，我哋係真的英國人嘅，咁你冇諗過，冇可能會諗嚟中國呢邊生活吧？係咪？但就是因為我哋海外呢批香港的或者有仲有保留啲國籍的呢批朋友，其實那條退路依家派上用場，係啦，多了很多。因為咧，好似話，譬如話，我哋早期去了外國的朋友們啦，或者無論去英國啊、歐洲啊、美國嘅地方的人咧，如果我哋再翻嚟香港住，基本上可以講住翻相同的面積，你係買唔起噶啦，已經，因為香港嘅個樓價係真係貴得好緊要，世界貴到出名，世界貴到出名噶啦。咁反而大灣區而家咁樣開發咗，我哋覺得，咦，我哋又多種選擇喎，個性價比又高咗好多喎，我哋可以用好少嘅金錢就可以買到同我哋喺外國相同面積段，係。同埋今次翻嚟中山，令到我最開心嘅地方就見到好多新鮮嘅蔬菜，我哋喺外國嗰度食啲菜，真係食到我哋口都掛埋。我哋英國一個島嚟嘅，我哋都冇游水嘅海鮮食嘅，全部都係食啲雪藻魚。翻到嚟見到咁多選擇，哇！令到我哋大開眼界，可以諗下，咦？退休生活我哋都可以過得好舒適嘅喎，係咪？首先唔使擔心住安全，又唔使擔心我哋飲食。人年紀大咗就會思鄉，會諗住睇下啊，壓揾翻我哋當其時童年嘅回憶，食翻嗰啲嘢。所以我覺得而家翻到嚟係一個明智的選擇，雖然我暫時都仲未決定係邊個區域，但係今次你帶我睇咗幾個樓盤之後咧，我有個初步嘅認知，可以希望可以盡快可以喺邊一個區域嗰度翻到嚟到享受下我哋大灣區嘅套配寧靜嘅生活。所以喺整個交談過程中，其實我哋會感覺到咧。Ken 哥在海外你咁多年的真切的生活的經驗，亦都經歷了他的好，經歷了他而家嘅呢個轉變的時期。你是在那個國家比較好的時候，你去了那個國家，在那度揾食啊，做餐館，咁樣係一個好多華人去那邊做的一個事情。跟住而家嗰個國家其實而家開始即係變得有啲沒落嘅感覺，沒落嘅感覺啦。咁好明顯，大灣區其實而家一切係向好嘅。你又可以翻翻嚟喎。其實我哋好羨慕你嘅狀態。我哋只不過就係點講咧？漂泊海外耐咗啦。感覺到由個最好嘅一面，我哋見到個最好嘅一面，唔好話最好嘅一面啦，係一個繁盛嘅一面，去到而家佢沒落嘅一面。我哋華人係咪老咗，真係落葉歸根，要翻翻嚟國家咧？喺我哋喺英國已經冇辦法再享受佢繁盛嘅一面啦。但佢繁盛嘅時期，其實你有貢獻過嘅喎，因為你諗下納税，帶動就業啦，即係咁講得再大啲啦，係咪？咁喺嗰邊，即係你咁，你會唔會覺得有啲可惜咧？即係我喺嗰邊，我個青春，我納税，我貢獻咗喺嗰度。
就算我哋翻翻嚟大灣區都好啦，我哋納咗個税，我哋都仲有個退休金制度嘅，我哋仲可以享受佢嘅，因為我哋納咗税，佢哋一定要，就算我哋離開咗咧，佢都仍然要繼續俾錢我哋嘅。所以我哋就唔好太過擔憂啦，因為暫時嚟講啦，我哋喺英國咁樣，如果退休達到個退休年齡咧，我哋平均一個星期大概都係有210磅左右嘅退休金。咁如果翻到嚟國內，好金使喎，當佢一對十咁樣樣，就算你話唔好計佢年年有個通貨膨脹又加啦咁樣，8000多蚊人民幣。如果你買咗間屋喺度嘅8000多蚊，我諗個生活如果兩個人都應該食宿方面都唔需要太過擔憂啦。雞有雞味，魚有魚味嘅日子嚟嘅。同埋國內真係好多好多好多嘢食，真係。我哋翻咗嚟10日。真係非常非常之享受呢度中山嘅美食。我哋今晚其實大家都食到好開心㗎，我哋食咗韓式烤肉，即係你喺呢邊唔單止淨係食廣東菜，湖南四川嗰啲不在話下。因為韓國烤肉、泰國嘅菜、日本嘅菜，即係其實呢邊嘅市場足夠大，咁唔需要擔心，唔需要懷疑呢邊嘅物質消費水平。10年前唔夠膽講，即係時至今日，連特斯拉都要嚟呢邊建廠開發中國嘅市場，咁你就唔使擔心翻嚟揾唔到啱食嘅嘢嘅。基於你有呢個飯店嘅經歷，亦中意行街市，我咧就苦苦尋找多年咧，就未揾到一個好合適嘅，肯同我去行街市。咁你哋下一次咧再翻嚟中山嘅時間咧，誠意邀請你。你任唔任揀啊？我哋埋單，我哋去帶大家去睇睇，其實海外嘅朋友感受一下我哋呢邊中山嘅街市，內地嘅街市。我想我可以咁講啦，如果喺北美洲嘅朋友咧，就冇呢種感覺嘅，因為嗰邊嘅超市咧，哇，種類繁多。你要有油水嘅有油水，你要有蔬菜有蔬菜。北美係北美洲係好齊全嘅，所以我哋話我哋退休嗰陣時間，當其時連嚟係會考慮去移民去北美洲去加拿大嘅，去溫哥華嗰邊，佢嗰邊水產又豐富，菜又多，種類又多又新鮮。咁但係因為而家加拿大，我諗我都有睇過你之前嘅視頻，你有加拿大啲朋友翻嚟都講過嗰邊40年雨1日即係等於我哋英國就係40年前我哋去福利真係好好，醫療真係好好，但係今日就真係已經幾乎接近破產嘅階段㗎啦。但係翻到嚟中山，見到咁多街市，其實我哋真係揾你 Mango 都問我第一個問題，我哋需要有一個街市附喺附近，每一個樓盤都好，街市有幾遠？雖然話中山美食多，但係我哋希望就係翻到嚟到可以多啲食材，自己去煮啲健康啲嘅食品，等條命仔長啲，享受下呢邊嘅生活。冇錯啦，享受下呢邊。我哋同 Bobo 姐做節目嘅時候，佢講到一句，就係其實我哋人生嘅第二個春天，你而家係又有時間啦，咁又有經濟基礎啦，咁翻到嚟就應該好好享受，開始我哋第二個春天。祝你喺大灣區第二個春天過得開心。約定你，我哋下一次咧同 Ken 哥一齊行街市。好，下次翻嚟一定揾你去一齊幫我行街市。OK， 好、okay. ，下期再見，拜拜。灣區生活知多啲，容易話你知。移居大灣區，你肯定有各種顧慮，有可能係擔心新嘅環境能唔能夠適應。我哋節目分享本地嘅飲飲食食到生活各方面嘅 tips， 希望真實咁還原本地生活俾你睇。我哋仲邀請咗已經移居嘅嘉賓分享居住嘅真實感受，一切都係基於了解再做選擇。你可能會煩惱咁多樓盤應該點樣揀？我哋相信每個人嘅需求都唔同，所以我哋零壓力睇樓，定制路線，一對一咁帶你體驗周邊嘅配套，慢慢睇，慢慢揀。而開通水電煤、駕駛證、居住證等等，都係免費嘅標準服務。裝修咁大件事，最緊要做得放心，交付得有保證，容易有 Harry、Francis、Mambo、Freddy、Sherry。我哋每周最少有兩個落地嘅案例分享，每一個案例都係一份交付嘅承諾同埋信心。咁多案例都係實實際際睇得到，放心交俾容易起型新居入伙，揾容易輕鬆啲。從了解本地生活到買樓裝修拎包入住，我哋好有信心令你滿意咁體驗我哋嘅全程服務。馬上聯繫我哋，開啟你值得期待嘅灣區生活啦！